九大簋究竟係指邊九道餸呢？一般我哋見到啲飯餸好豐盛，都會話哇九大簋喎。咁究竟乜嘢為之九大簋呢？九大係出自造化之初，九大相爭，九大相爭嘅嘢都係萬物之最。而呢個簋就係用嚟裝飯嘅大碗，一碗可以裝5-6斤飯嘅，咁9個大簋肯定就可以裝好多飯菜啦。所以九大簋本質就係形容飯菜好豐盛，而傳統嘅九大簋一般係白切雞、乳豬拼盤、香芋扣肉、清蒸生蠔、豆豉盤龍鱔、發菜蠔豉配豬腳、清蒸鮮魚、炒雜菜同埋粟米羹。當然啦，各個地方嘅九大簋都有唔同，正所謂各處鄉村各處嚟啦。想了解多啲廣府文化，記得點返個關注啦。